佢哋冇公德心，可能佢哋懶啩。我覺得佢哋好自私。我諗佢哋係貪方便，樣樣都要快咯。算啦，我哋過嚟呢邊企啊！你哋可唔可以讓個位俾婆婆坐啊？各位同學早晨。你哋知唔知道今日嚟參加乜嘢活動啊？知道。係乜嘢活動啊？公德大使扶幼計劃。係啦，呢個活動呢，專係為3年班同學而設計嘅，係一個全年性嘅活動。以後逢長洲嘅星期6呢，都會喺呢度集會嘅。究竟你喺學啲乜嘢呢？我而家請負責呢個活動嘅主持人呢，小童群益會嘅香 Sir 同你介紹一下，唔該晒香 Sir。唔該，周老師。各位同學早晨。今次呢個公德大使培育計劃呢，主要係希望大家學下點樣做一個公德大使嘅。希望大家呢認識乜嘢叫做公德心。呢個計劃嘅活動呢係好多元化嘅，除咗係同大家做一啲手工之外呢，仲會玩遊戲啦、小組討論啦，同埋出外參觀。咁有冇邊個同學可以話俾我聽，點先算係有公德心呢？你講啊！唔好隨地吐痰，要愛護公物，亂拋垃圾黑人憎，唔好做垃圾蟲。其實呢，喺交通工具上高呢，仲有好多情況呢可以表現呢個公德行為嘅。有邊個會知啊？搭巴士之前要穩定啲散眼，唔好上車先至穩，咁樣會阻住啲人上車。好似搭地鐵咁樣，唔應該用手袋把住啲位，見到婆婆行過應該讓個位俾佢坐。大家都講得好好㗎啦。咁其實公德心呢，就係指我哋凡事都以大眾嘅利益為大前提嘅一種態度。我哋本住呢個公德心呢，事事先諗下其他人，以大眾利益呢做一啲行為，咁而呢啲行為呢，就係叫做公德行為啦。有冇邊個同學可以講下呢幅圖畫有邊啲係冇公德嘅行為啊？好啊，各位同學啊！佢哋喺度亂拋垃圾，好容易會整到學校環境好污糟。佢哋喺樓梯追撞，好容易會撞到其他同學。呢個男同學畫花晒埲牆，仲整爛啲台同埋凳添。我最中意係默劇嗰次啊，因為可以自己唱就好好玩。係啊，啲同學做得好搞笑啊！我哋而家要做一套劇係關於電梯嘅，你哋睇下佢有啲乜嘢做得唔啱啊！佢而家喺度等緊 lift， 呢門開咗啦，佢想入去，突然間，哎呀，突然間，哎呀，哇！佢層都撳晒喎，仲拎支筆出嚟畫花到 lift 添，唔知佢仲想做啲咩呢？佢竟然喺部 lift 裏面吸煙，想焗死人啊！好彩走咗出嚟避啫。佢咁樣喺部 lift 裏面跳，唔驚暈 lift 啊！哎呀！部 lift 真係停咗喺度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
上次咪叫大家分組做呢個功德小偵探嘅，你哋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睇下你哋平時身邊有啲咩人咧做咗一啲冇功德嘅行為嘅，有邊一組係破咗案㗎？好啊，志強，你嗰組講啊。我哋喺圖書館嗰度破咗案。圖書館嗰度話明唔俾人講嘢，但係有啲人好頑皮，喺度係成日大聲講嘢啦，同埋喺度玩，阻住人哋睇書。你呢度咁嘅？有一個仲離譜，我見到佢用筆畫花晒啲書，仲有啊，佢揀下最中意嗰頁就搣咗落嚟。如果第日人哋要睇，咁咪冇得睇咯。有啲人又偷偷地食嘢，食完啲垃圾又周圍掉。仲有啲位冇人坐，佢哋就揾啲嘢霸住晒，搞到人哋冇得坐。有人咯。好啦，仲有邊一組嘅同學係破咗案㗎？你嗰組講啦。我哋嗰組嘅鍾嘉誠喺茶餐廳破咗案。嗰日咧，我同埋屋企人喺下面嗰間餐廳嗰度食晏，我見到啲人好冇公德心㗎，有一個人佢將自己嘅手袋壓住晒，唔俾我哋坐。不如坐呢度啊！好啊，佢嚟到喎，係啊，不如坐張好嗎？好啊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有人嘅。就有人啊，兩個鐘啦。都冇人坐嘅。最離譜嘅就係有個人佢抱埋自己隻狗落嚟餐廳嗰度食晏，佢將自己食剩咗嘅嘢餵嗰隻狗食。我最怕啲人喺餐廳度食煙，因為會連累到我哋都會吸埋啲二手煙。我學到廢物利用啦，仲知道環保的事係有公德心。嘉瑩同我位都上咗嚟啊！係啊，放低啲嘢先。咁你哋喺度做緊啲乜嘢？媽咪，你睇下，我做咗個環保筆插啊，你睇下靚唔靚？哦，幾得意喎！咦，嘉瑩你個咧咩嚟㗎？我做咗生日卡送俾爹哋㗎。我用石仔砌咗依個月亮啊，睇下靚唔靚？你做咗未來功課啊？唔係，今日功德大使培育計劃嘅亨 Sir 教我哋做嘅。環保筆插同公德心大纜都扯唔埋㗎喎。哦，原來媽咪都唔識嘅。亨 Sir 話，如果我哋有環保意識，識得廢物利用，咁咪即係有公德心咯。都係唔明喎。如果將啲廢物循環再用，
咁咪少啲垃圾，少啲污染咯。咁同公德心都冇關係㗎。Auntie，如果我哋識得環保，生活環境咁咪會好啲咯。既然考慮到大眾利益，咁仲唔係有公德心咩？咁又係喎。等等，你睇有冇用？梗係有用啦！原來 Auntie 真係公德大使嚟嘅。梗係啦。最開心嗰次咧，就喺蝴蝶灣公園裏面執垃圾。亂咁拋垃圾咧，唔單止係冇人格，仲會俾人哋罰錢嘅喎。最高咧可以被判罰25,000蚊，同埋入獄6個月嘅。所以我哋要記得點樣啊？係啦，咁我哋喺下個禮拜一齊去蝴蝶灣公園嗰度一齊執垃圾，一於做一個公德大使，好唔好啊？清潔香港，人人有責，城市要清潔，勿亂拋垃圾。有樹枝啊、膠袋啊嗰啲紙盒咯。懶咯，唔行去掉。好兒童做個好榜樣，不掃垃圾蟲。如果成笪地咁污糟咧，嗰啲嬸嬸啊同埋啲清潔工人咧會執得好辛苦，所以就幫下佢哋。小朋友個個愛清潔，不亂拋紙碎，不亂拋垃圾。拋嗰啲廁紙喺地下。而家會唔會咁做啊？點解咧？因為而家知道啲清潔工人執垃圾好辛苦。見到啲靚嘅花頭髮。點解啊？好靚咯，因為覺得。咁而家仲賺㗎？因為啲花有生命。好兒童做個好榜樣，不掃垃圾蟲。清潔係其中一種公德嘅行為咯，咁等佢哋都可以實際體會到，即係其實可以係好容易實踐得到一啲公德嘅行為嘅。今日書好難讀啊！尤其是新咗添。你估會唔會唔合格啊？唔好啩，你驚唔驚唔合格㗎？我梗係驚啦，唔通你驚嘅咩？喂，你唔開就就打籃球㗎喎。係咯，咁樣好容易傷到人，好冇公德心噶嘛。你哋3年級先學公德心啫嘛，我哋5年級唔使啊。係啊，唔好理佢哋。有冇搞錯啊？今日咧就係最後一次嘅集會啦。咁大家對於公德仲有啲咩問題咧？有冇啊？你講啊。香 Sir， 你話過每個人都有公德心，社會就會更加有人情味，生活就更加和諧。但係如果就係得我哋有公德心，其他人冇，咁社會點樣和諧啊？我諗咧個個人咧都知道咩係公德噶啦，不過咧有啲人咧就未必想做或者肯去做嘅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喺下個禮拜咧一齊去派一啲公德嘅呼籲單張俾啲街坊，提醒下佢哋做一個有公德嘅人。